係，大家好，我係 KC，好耐都冇拍片同大家傾偈。今日想同大家講下辟谷，大家睇到我背後張廣告牌咧，都知係講咩啦。咁啊，辟谷一直都想試嘅，其實都聽咗好耐，好多年前咧都有人講過。以前嗰間公司咧，嗰個華人老細咧，佢都試過辟谷噶。咁啊，差唔多10幾年前啦。好耐嘅歷史，咁啊聽佢講咧就講得好神奇。咁佢嗰陣時做嗰啲咧就係要7日營，即係喺香港嘅每日咧佢都要去練氣啊、食氣啊，咁啊跟住就可以翻屋企瞓覺啦。咁然後咧就第二日又去咁啦，咁啊連續幾多日我唔記得啦。好耐，即係都好耐歷史，但係嗰時已經聽過好，即係佢講得好神奇啦。咁就今次有機會，因為我老師Esther 老師咧，佢去做咗辟谷先，佢做完出嚟個效果咧，哇，好犀利！無論皮膚啦，當然係減咗好多磅啦，同埋就好點講啊，個人精神咗好多。你估唔到一個人可以咁樣去做辟谷嘅，我接觸咗之後咧，或者咁講啊，叫上咗之後咧，上咗堂之後咧，先知我初初以為咧，辟谷就係辟谷7日，咁咧就服食7日，咁就 OK 噶啦。咁原來唔係嘅喎，有啲奇怪就係，原來你辟谷7日，你就要服食14日，即係 double 嘅。咁我哋就要辟谷14日。咁啊，點解要辟谷14日咧？一陣間先講。做辟谷之前，我哋係有心理準備。咁我自己點做咧？當然佢冇教嘅。咁我做咧就係預先咗，差唔多早前1個禮拜到啦。咁我就會同自己講，我話喂，我嚟緊咧會做一個好玩嘅遊戲，即係同內心講，點講啊？同潛意識講先。咁通常有好多人咧，就一做辟谷咧，佢就會好抗拒。或者覺得好辛苦，甚至有啲人我聽講啊，有啲人同學係會非常之唔舒服啊，成身出晒一粒粒啊，甩頭髮啊啲乜嘢。我自己做法咧就係先同自己講咗先嘅。咁其實我知道呢個道理好耐，有好多嘢你自己唔肯去同個自己唔肯同自己講，即係自己唔肯同我哋嘅意識同個潛意識去溝通。咁潛意識係主宰個力量係強大好多。如果佢唔肯做嘅話咧，佢會做好多嘢出嚟排斥，令到你個人咧係唔可以做落去。我點做咧？我就好簡單。我嗰陣時都有教過，即係你點去接收去 channeling 啲嘢咧。早1-2年我都已經拍過一段片啊，俾翻資訊吓，就喺度，即係呢度應該係，就喺度。咁就講瞓覺嗰時吸一啖氣，然後咧就眯埋眼，就同自己講，我嗰陣時做法就係，我係嚟緊咧就玩一個好個人嘅遊戲。呢個遊戲咧就對身體咧好健康嘅，同埋咧 reboot 咗成個身體，令到整個人咧有一個好大嘅改變，係好正嘅。咁我決定咗做噶啦，咁你都無謂反對，我要你支持我。做咗之後咧，主要係吸咗啖氣。唔好噴氣，唔好呼吸，然後就忍住道氣，講咗頭先嗰堆嘢，咁然後就自己正常吓，咁啊如是者做3日啦，咁就開始去準備實行，其實都冇乜準備嘅，因為我哋會先上咗堂嘅第2日，然後先開始正式去做辟谷嘅。我哋會點做咧？好啦，由頭講起啦，幾得意嘅。首先我哋上咗堂先啦，咁上堂有咩玩咧？佢會將辟谷嘅歷史啊，整個課程嘅簡介啊，同埋好多要注意嘅嘢啊，跟住教你點樣食氣啊，點樣去做一啲打坐啊、運動啊，咁其實都好嚴，即係叫做好嚴格下噶。咁佢咧上完呢日之後咧，咁你就自己喺屋企教啦。咁我就而家都幾清閒啦，喺屋企有啲同學咧，佢就係返緊工啊，咁嗰啲會辛苦啲，會有啲就會話個體力咧就會差啲，但係有啲咧就難捱，有啲又好肚餓，咁啊有啲咧就呢個辟谷班咧，佢係有個 apps 跟住你做嘅，咁佢就會有導師喺度
答你嘅問題。即係如果你咁我今日唔舒服點樣啊？有啲見頭暈啊，咁佢會教你一啲方法。呢方法咧就係有陣時就教你一啲練邊啲穴位啊，撳邊啲位啊，點去調整啊，咁去教你去做，全程都有人跟進嘅。咁啊，每日咧都要去打卡，即係打卡嘅意思，好似嚟呢邊，咁我就會貼翻我打咗卡嗰啲圖出嚟，每日係點啊？咁啊，有冇飲足夠水啦？有冇食足夠嘅氣啦？冇食補充劑啦？同埋就係有冇做運動啊？就每日都要報告，同埋你有冇變，有冇大便啊？同埋你有咩感受？咁我就每日都要做嘅。咁啊，直至到復食期第一日，咁就開始停啦，就唔使再寫啦。如果復食期之前咧，每日即係有14日嘅時間咧，你要寫嘅。有咩好玩咧？就係我覺得幾得意嘅，佢介紹好多辟谷嗰啲常識啦，即係好似我而家後邊嗰句咁講。大哉禮記，亦本命說，咁啊，食肉者勇敢而悍，食穀者智慧而巧，食氣者神明而壽，不食不死而實啊，是為辟谷術最早嘅理論根據。咁呢個咧，辟谷係一個道家一個修煉嘅方法啦。成日都話有啲道士上山修仙，咁啊走去山度飲唔食咁。咁其實如果辟谷嚟講咧，我自己覺得吓，如果係真係記載嘅話咧。我諗好似達摩六祖先面壁7年，可能佢就係用辟谷術，不過佢就冇記載過。咁啊，真係可以唔食嘅。教我哋嗰個導師咧，咁佢就同我哋講，佢試過30日唔食啦，咁叫閉關修煉啦。咁佢另外有啲同門兄弟咧，佢就直情係試過100幾日啦。咁我亦都聽過老師講，以前有一個叫做唔記得佢名添，外國人嚟嘅。佢係個中國名嘅，都喺中國喺大陸住嘅。咁佢就試過300幾日，即係1年食嘢，淨係飲水，同埋飲好少水。即係據佢講下，倒少少水喺手度，咁就係有咁多啦。咁佢通常就係住喺啲山林度啊，食氣啊，攬樹啊，瞓地啊，沖瀑布啊，幾精彩嘅佢嗰啲行為，神奇，好神奇。咁好啦，講翻轉頭就係第一日佢講完晒好多嘢啦，咁啊教你點食氣啦，點樣去辟谷要注意乜嘢咧，頭嗰幾日要點樣啊，尾嗰幾日點樣，咁我陣間時再講。咁佢係做一個好得意嘅嘢，佢哋可以叫做打通經脈，或者我哋叫開穴。咩叫開穴咧？即係喺呢啲穴位啊，嗰啲地方咧拍打啦，或者發功啦。嗱，喺呢度咧，我就抌啲片擠咗我就喺側邊。我做嗰陣時咧，啲同學咧就幫我用手機拍嘅。佢做咩咧？首先係拍個百會穴啦、後腦啦，咁就捏肚啦。好過癮噶，係嘛？但係好震撼嘅，一拍落嚟咧，你個人係有觸電咁啊，由頭即係由呢度咁啪咁一嘢拍落，好大力嘅，你成個人係直通落地下嘅，咁就好勁。咁啊拍咗幾下，跟住拍後腦，拍完後腦又拍背脊，我唔知邊啲位啦，總之砰砰砰咁你個人成個人哇通，即係點講啊？觸電啊，真係好似觸電咁，砰一聲，直情打落嚟，你個感覺好強烈嘅。咁啊暈就冇暈，但係就震盪好強烈。咁啊跟住就同我哋捏肚啦。咁嗱，因為我唔知佢啦，佢亦都冇講過。咁啊，因為嗰日都幾多同學排隊去做嘅。咁跟住就去捏啊，即係拍手即係拍啲手啊，咁樣拍，咁跟住捏得好緊嘅，好痛嘅，痛到嗌救命，面都變晒扭晒曲啊！咁我有啲女同學咧嗌晒救命啊，咁啊就好誇張嘅，我都要忍得住，我都好忍得噶，但係都係忍唔到。都好勁。咁另外咧，嗰日仲可以食嘢噶，咁啊有一個素食。其實嗰個素食咧就係我哋復食期嘅可以食啲乜嘢，煮咗嗰啲食啦。咁初就係打嗰啲果汁啊嗰類啦。
咁我就擠埋呢度，咁啊可以注意，可以我哋食乜嘢食乜嘢，咁我哋都可以試下點食。之前啊，即係未上呢堂之前咧，咁我哋就做，首先我哋報咗名之後咧，就要做一個問卷，一個問卷好詳細嘅，有我諗好似有，我冇記錯應該有50幾60題嘅。咁你就喺網度做嘅，咁你要答晒你嘅身體狀況啊，你有咩病啊、痛啊，有冇做過手術啊，有咩特別嘅病啊咁樣。咁點解會咁問咧？就佢同佢做個分析，用 AI 同佢做個分析。咁另外就係如果你有啲特別嘅病啊，例如首先要俾翻個警告標語，大家就係如果。如我而家講嘅嘢咧，只不過係代表我自己本人嘅一個嘅體驗，就唔代表其他，只不過係我嘅親身經歷，係講翻我嘅感受出嚟啊。如果你真係需要辟谷嘅，或者需要治病嘅，咁你就揾翻專業嘅導師同埋專業嘅醫生幫你吓。咁啊，首先即係呢啲一定講清楚先，因為其實牽涉到癌症嗰啲咁嗱，我哋嗰班就冇人有呢樣嘢嘅。據講啊，聽佢講，佢就喺國內啦，喺台灣啦，好似喺日本啊嗰啲都有去幫人去做呢啲治療。咁啊，但係佢話佢嘅辟谷方法咧係有啲特別嘅，即係如果你係有呢個情況咧，你要特別你同佢講咗咧，佢就會俾一啲特別唔同啲嘅功法，或者係我唔知啊，因為佢冇詳細講，因為我哋冇人有呢個案例，咁佢就講得唔係咁詳細，只係大個，咁就話都有幾百人係已經係做完之後咧，嗰個癌症嘅指數咧係降得好低，有啲甚至消失咗個癌症。咁係咪咁神奇咧？我都唔知吓。嗱，但係我而家拍片係12月啦，咁我仲係復食期啊。咁我應該係12月中度咧就去做通波仔，咁我就話有條血管塞咗。咁據佢哋講咧就話，喂，你搞掂咗14日咧，咁長嘅時間咧，應該咧條血管會通翻嘅。咁啊，應該唔使做手術。咁我都希望啦，咁到時去檢查咗咪知咯。如果唔使做手術，當然係非常之好啦。呢個係到時，如果係我做完之後，我會同大家再拍片分享嘅吓。咁我講翻第一日開始辟谷，第二日開始唔食嘢啦。咁樣咧就我哋要5點鐘起身啦，因為佢5點至7點咧就係要食氣做氣功。咁就第一次食氣，食完之後，咁佢有啲營養補充劑嘅吓，有啲營養補充劑俾我，咁我哋就唯一可以食嘅嘢就係嗰包營養補充劑，好細包嘅啫。一路講咧，嗰啲相一路就係側邊吓，一啲中藥嚟嘅，好細包嘅啫，大約係手指咁長到咁細包咯，係咯。咁樣咪食晒，但我要影相咁啊，我就抌翻啲相出嚟。咁就我哋要飲礦泉水。因為我哋要補充翻啲礦物質，好忙啊！一早就落去買礦泉水，因為我哋飲2.8L一日，咁啊頭3日淨係可以飲礦泉水，乜嘢都其他嘢都冇，係啦，乜嘢都冇。咁我就周圍揾啦，啱啱咁好彩咧，樓下 OK 咧就做大減價喎，有一隻硬水嚟啊！我都有影相嘅，其實每日最得閒咧，冇嘢做咧就係影下自己整咩咁，所以影到好多相。咁啊，第一日咧朝啊食完氣之後咧就唔覺得嘢，覺得咩？咁因為我平時都有做168嘅，朝頭早都係食好少嘢，晏晝通常唔食，咁就夜晚食多啲啦，夜晚做生酮啦，咁啊就食下多啦，咁樣就我都飲啖水先。嗱，我而家都仲係飲緊嘅。咁啊呢隻而家就淨係得呢隻買到。之前我都試過喺 HKTV Mall 咧就買嗰隻礦泉水嘅，記得咗買多啲。咁呢個幾重，即係1.5L。咁啊，一日飲2支。即係通常嚟講咧，我一日飲2支啊，飲啖先。
咁咧就嗰隻硬水咧，我就覺得 O K 喎，嗰啲味道 O K 喎。有啲人就話唔好飲，好寡。咁我就覺得冇乜嘢。咁我食完氣之後咧，就第一日就安然度過，冇乜太大嘅轉變。咁第一日都應該我冇記錯有變嘅嚇，仲有變，因為琴日仲係食緊嘢噶嘛。咁應該仲有變。第二日、第三日咧冇乜太大嘅轉變。咁樣就開始冇乜變啦。問佢啦，咁啊又寫喺度話，喂，冇喎，冇得屙喎，咁佢就話，誒，冇得屙啊，咁你試下食2包啦，因為其實嗰包營養素咧會幫你去排咗體內嘅宿便嘅。咁啊再食啦，食2包咁啊，即係夜晚我餐日食2包，咁就第二日有喎，係好結唔係結啊？叫做咩？嗰啲好似好濃嘅淡咁啊，好黏嘅，就深綠色嘅，又唔係好臭喎，但係就黏到真係嘅，即係排咗出嚟之後咧，就數量唔係好多，排出嚟之後咧，就成個廁所咧白白黐滿晒，咁咧就刷都有排刷嘅，即係攞個刷去刷，都好犀利。咁啊，即係話嚟代表咧，呢個你裏邊開始已經清緊你嘅啲宿便啊。咁啊，如是者頭3日淨係飲水，咁就冇乜太大嘅問題啊。兼食氣亦都唔覺得肚餓，非常之神奇啦。覺得哇，3日唔食嘢喎，好勁啦，係嘛？咁啊，於是咧第4日開始咧就可以有啲叫做紅棗水。都即係佢有教你嘅，搵啲紅棗肉桂同埋仲有一隻唔記得咗添，紅棗肉桂唔緊要，我影個相仔度，咁啊煲嚟飲。咁我都就因為一次過煲3 lit 咧，好難掌握份量。咁我咧就去買咗一啲沖劑，咁啱有杞子係，咁啊3樣就係杞子、肉丸同埋紅棗。咁我就買咗嗰啲茶翻嚟，通常啲女人冇身嗰啲咧就係飲嗰啲啦，即係煲2.8 列，即係當3列啦。咁喂，邊有咁大個煲同搞？咁我就去買，去上網揾啦，揾到有喎，咁就喺 HKTV Mall 度揾到啦。咁揾到之後咧就連埋啲水一齊嘅。咁啊嗰陣時咧就識計數，咁因為啱啱好就買埋啲其他啲嘢咧，加埋就差唔多400蚊，咁就。算數，咁又因為佢400蚊先送貨嘛，咁啊送貨之後咧，咁我覺得OK 啦，咁一失預算，咁啊當然啦，嗰度有10幾支水真係夠飲一個禮拜，咁啊開始用將嗰啲沖劑咧，因為佢咧就話可以飲熱水嘅，或者係可以有暖嘅水啦，最好就飲室溫水，亦都唔可以飲凍水。佢話最理想嘅室溫水，亦都唔建議煲嘅水，咁啊礦泉水。咁我點咧？我就用啲樽，咁就佢嗰啲沖劑好細包啫嘛，咁啊攞起一盞慢慢倒入去，跟住我一路係咁熬勻佢啦，咁啊1包2包咁啊，即係有啲味咁咯，咁就開始飲咗7日，唔係加埋4日，因為頭3日淨係可以清水，即係礦泉水，尾嗰4日就係飲嗰啲紅棗水啦，要紅棗水啦。如是者7日過咗，就覺得哇，勁神奇，7日唔食嘢，真係人都癲喎，都係飽肚嘅。咁我咧仲好變態嘅，以前我老細講過咧，就係佢辟谷嗰陣時咧。就揾晒啲伙計吹咧，咁當然我哋嘅冇份啦，咁啊揾晒高層嗰啲夜晚咧就陪佢食，即係去酒樓食飯，咁佢就唔食得噶嘛，咁佢就叫晒啲餸，就聞啦，聞咗當食咗，望住睇咗當食咗，咁啊就嗰陣時佢講落嘅，咁其實而家我哋都係咁嘅，有時屋企食飯咁就哇有餸喎，咁好啊，正食咗啦。咁樣，咁我咧有陣時無聊起上嚟咧，咁因為其實你多咗好多時間啊，你少咗唔使食3餐嘅話咧，原來真係多咗好多時間，開始打坐啦。咁朝頭早一早起身做完晒食氣啊、練功啊，咁跟住就坐去打坐啦。
咁亦好快好容易入到靜嘅啊，幾好啊，即係幾好體驗嚟嘅。個心靜咗，跟住出去行啊。咁啊，佢唔建議跑步啊，因為你係冇食嘢咧，即係你嘅能量唔夠啊。點講啊？嗰啲體力。咁啊，其實最辛苦就係翻工嗰班啦，係會比好吃力好多。咁我就 OK 嘅，咁我就去行啦。咁佢唔建議，一定唔建議跑，因為驚你暈啊。夠唔夠血糖啊？唔夠成嗰啲係啦。講血糖就係講翻啦。咁我頭嗰7日咧，上上落落，當然係低咗嘅，但係都係反反复复咁，就唔係咁勁啊，真唔係咁勁嘅，都算 OK 啦。咁冇乜大起色啊，體重亦都冇減到乜滯。過完嗰7日之後咧，點解要做14日咧？原來佢話，如果你係第一次做，之前完全未做過嘅話，第一次做咧，一定要做14日，最少做14日。如果你有病嗰啲咧，或者係有癌症嗰啲咧，或者係有啲特別嘅問題嗰啲人咧，就通常就最建議最少做21日，係啦，做21日。咁另外就係做我哋一個導師仲係辟緊局嘅，做咗30幾日，差唔多40日，好精神個人啊！咁原來頭7日咧係 restart， 即係佢哋講叫 restart， 即係重新啟動，即係好似電腦啊嘛。restart 你個人重新啟動嗰個身體機能，咁就幫你排晒毒去。清晒啲內臟嗰啲分泌嗰啲，即係嗰啲污糟嘢啊，腸裏邊嗰啲嘢。咁因為你已經係7日冇食嘢啊嘛，咁啲腸係唔多喐噶嘛，所以要做運動咯。做運動啊，點去喐動嗰啲腸啊，咁啊令嗰啲即係你冇嘢食，佢就唔會動啊嘛。你就要即係點講啊？你要用手去幫手啦，咁喺個肚打圈啦，功法啦，咁去做。如是者斷斷續續都有變嘅。個7日，點解要打後邊個7日咧？原來佢就話尾個7日咧，8日至到第14日咧，就係開始你個身體咧會啟動翻你個白血球，開始增生，咁就比平時多1倍。咁啊到第10日咧就開始幾倍咁樣去增生。咁啊，重新會將你嗰個身體嗰個免疫系統咧，重新啟動，即係我哋叫 reboot 啦。重新好似如果用電腦嘅術語嚟講咧，就係重新用機械將嗰個系統重新激活多次啊。咁之前咧就應該就叫做 reset 部機嘅，頭嗰7日就 reset 部機，或者叫做重裝個軟件系統。咁令到你清乾淨晒啲嘢，咁你就唔會有話咩有毒啊、有剩啊、身體嘅痛症、炎症啊嗰啲，全部喺頭嗰7日就同你係身體層面就清空晒，咁就係真係去得嘅。個人會覺得7日唔食嘢咧，其實都係好健康啊，好夠活力咁樣。咁咧就第8日開始咧，咁我哋又開始飲其他啦。咁啊叫呢個鐵棍山藥粉啊。咁我都係沖呢啲嘅，因為佢嗰度寫明咧，你要買嗰啲鐵棍山藥啊，山藥一條，好大碌嘅咧。咁但係山藥咧嗰個麻煩，嗰啲皮咧就會令到人好痕嘅。咁咪就唔係好多人咧出去買嗰啲咧，喺街市買到嗰啲咧，咁就會幫佢批埋皮嘅。咁好似話有啲同學就揾到啲地方可以同佢批皮，咁佢就唔知1斤半斤嘅份量，因為我冇煲，我冇在意，咁就又係煲3啲水，即係2.8 列啦。咁我咧就用揾到呢隻份，因為佢寫明咧就有啲人如果翻工程嗰啲咧就唔係個個可以一早起身就去煲啊嘛。一般其實隔夜咧佢有陣味嘅，佢就話一定要新鮮飲，因為飲足1日噶嘛。咁我用呢份又係好似咁啊，一羹羹滗落去啊，揾個細啲嘅匙羹慢慢滗落去啦。咁我又沖呢啲水飲都 OK 嘅，因為呢隻咧山藥粉咧佢可以當糊仔食嘅，
即係如果你唔加咁多水咧，開出嚟咧，就好似糊仔咁，可以當早餐食嘅。話好多人係中意朝頭早早餐你加呢啲落去，嗰粥啊或者係嗰啲麥皮啊嗰啲咁嚟撈嚟食嘅，咁就會好健康嘅。咁啊第7日開始咧，啱啱會復診啊，我唔記得第8、第9日去復診三高嘛，咁三高好嚴重嚇。咁就去磅，咁我就醫院嗰度磅，哇，好似75kg，係啊，咁我原本就80kg嘅，咁我就如果上年計咧，就係85kg嘅，咁我就已經停咗冇做運動啊，因為我早幾年醫生都建議，醫院建議我係70kg嘅，嗰時係80kg，即係要減15kg，15kg 2.2磅，即係幾多15即係30幾磅，40幾磅。要減30幾磅，咁我哋要做運動啦，打拳啦。嗰時早年我都有講過呢個問題啦。去打拳啊，學拳、打泰拳啊，都 OK 嘅，但係就唔係減得多，減1-2 kg，跟住又升翻1-2 kg，好反覆咁去做。咁突然間睇哇！即係我係由85減到82嗰陣時咧，其實我已經踩咗3個月腳機啊！即係你話好似喂，你講話又賣廣告啊？唔係啊！即係我係現實啲講，係真係我持續每日踩2次。咁之後其實係減咗3kg度啊，2至2kg多啲啦，3kg度啦，咁上下啦。咁啊82kg啦，咁啊 keep 住都係咁上下啦。咁今次磅70幾喎，哇！終於過咗，即係落翻8喎，啊8嗰度落咗去喎，係好開心嘅人。哇！即刻同周圍啲人講啊，去群組講啊，哇！我今日去磅啊，好勁啊，74公斤啊，唔係75公斤啊，嗰陣時75公斤。咁啊跟住咧就係啦。又要騰過嚟啦，咁因為咧我又影咗辟谷前啦，辟谷中啦，即係第7日啦，咁就第14日嗰啲相咧，我哋影咗出嚟嘅，繼續講埋落去。跟住過咗2日咧，唔係過2日啦，差唔多完咗個7日之後咧，即係完咗14日啦，咁個人有咩特別嘢咧，就輕咗好多啦，個人輕咗好多，就輕鬆咗好多即係個人好似。即係我講輕意思唔係淨係指去個磅度去磅個人有幾多 kilo 嗰個輕，嗰個當然輕咗好多啦。咁就係整個人覺得輕盈咗，個人輕盈咗，冇咁沉重個人。以前覺得好重個人，即係行步路都好似舉起嘢都好似攰咁，精神咗好多，頭腦清晰咗好多。點為之清晰咧？咁我都不斷上緊堂學緊嘢。咁其實嗰陣時學咧都咁上下咧，就唔係好入腦啊，啲嘢唔係好入腦。點解咧？就係唔知啊，上3個鐘頭到就開始昏昏沉沉咁嘅人，即係覺得啲嘢講完聽完啦，聽完就算啦，因為其實入唔到腦啊，唔係咁清晰，唔係咁清晰嘅，咁就叫做學咗咯。咁而家學嘢又好好嘅，咁有錄影睇翻，咁還好咯，咁睇多幾次啦，但係都唔係好入腦啊。咁樣就復食期，咁就喺14日前啦，即係啱啱第14日嗰日咧，就係有個辟谷班嘅烹飪節目，咁我又幫佢拍咗片嘅，咁我就唔知佢幾時，我同佢剪好晒噶啦，但係唔知佢幾時抌出嚟。咁嗰條片咧就我都有啲片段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咁佢就講咩咧？就教，即係有好多人就未煮過呢啲嘢。咁我哋嗰陣時開始第8、第14、第15日開始咧，就要食生啊，我譜啊，我嗰份譜啊。佢做完嗰個檢查咧，即係初我話喺入去之前咪做咗份問卷調查嘅。咁嗰份問卷調查咧就之後再辟谷前嗰個禮拜咧，咁佢就有個 app 俾你，咁你就開咗個 app，跟住塊面，咁跟住咧佢就望咗鏡頭，咁好似影嘅手機個Face ID 咁，咁就咁樣轉完咧就擘大眼睇下咁樣，總之跟住去做啦。咁佢原來嗰個咧係好似好先進啊，用 AI 同你 check 你塊面
你個輪廓，睇下你嗰個面色啊，嗰啲咁，因為佢嗰個鏡頭都係可以令到成部手機都係白光嘅。咁啊，淨係中間個頭咧就係即係你個樣呢忽咧跟住去做嘅啫。咁佢就好光嘅，佢打咗燈咁嘅。之後佢就有份咁嘅報告俾你嘅。呢份咩報告咧？就話分析成個人好詳細，有六頁紙。因為我就係三高嘛，咁血糖又好唔穩定啊。生酮咗之後就好咗好多啦。就我哋辟谷期間係唔可以食藥嘅，因為藥都係食落去口度啊嘛，所以食落口嗰啲，除咗個包營養液之後就唔可以食嘅。咁我哋就係要唔食得藥啦。總之咁樣係點咧？佢要有好詳細分析，同埋有埋你啱你自己嗰個適合你個食法。咁另外就要加營養粉，係啦，加營養粉。咁開始就跟住去做啦。咁亦都講俾你聽，你嘅咩心血管啊、注射嗰啲。咁我就好奇怪啊，唔係話頭一個禮拜都係好反覆嘅，啲血壓啊同埋嗰啲血糖啊都好反覆噶嘛，正常翻晒，即係120、80，有陣時留下啲，咁好耐未試過啊，嬲血壓高嘅，食藥就好啲啦，食藥嗰時撳得好低，撳到但係都120幾啦，即係未試過120或者120以下，咁我都有記錄，咁啊平均都 OK 嘅，哇！好神奇喎，冇食藥喎，咁我就當然冇驗啦，即係我要差唔多下年先復診，咁就下年先可以驗，咁亦先知道個身體個特殊情況。咁開始食翻嘢之後，又唔知會唔會有反覆。聽講咧，如果你一開始食翻嘢，即係服食期完咗之後正常飲食嗰陣時啦，咁通常都係食得多咗嘅，因為我服食期完差唔多就近前一個禮拜係聖誕節啦，咁變咗咧聖誕節又出嚟玩啊食啊，過個新年又出嚟玩啊食啊，在所難免嘅係嘛，咁就可能又反覆彈翻上去，但係好快就會落翻嚟嘅，一正常翻就落翻嚟嘅。好啦，呢集都講得好長，咁我就講完14日服食期嗰個效果啦，嗰個個人體驗啦，咁我就幾好嘅。14日後係點咧？下一集先同大家講翻14日之後會有咩情況出現，好冇？今次咧就講到呢度，下次咧就再同大家講服食。其實服食咧先係最難搞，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好耐冇講啦 ，subscribe 啦、like 啦、share 啦，同埋有問題嘅你可以留言俾我啦。咁啊，好似佢哋就快又開班啦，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嘅，你可以留言。話俾我聽，我睇下可唔可以介紹你去。咁唔知啊，因為我哋嗰班好爆啊，可能全部都係識嗰啲人啊。我哋有成10幾個都係讀書會同我嚟嘅。下期再講，好，拜拜。